揾食，肚餓咪揾食咯，啱聽冇？啱聽嚇，咁樣揾食嘅就係啦，好食嘅嘢梗係食咯，係咪？係啊，盡量去食好啲。幾多年？ 20年咯。嗰時我初去巴剎先嘅，跟住先搬嚟呢度做。哦，因為冇錢啊嘛，冇錢咪諗住做老細咯。係啦，冇錯。因為初中嘅時候咧好扭舊，你點樣都唔會就到你自己好順嘅，都係學翻嚟㗎啦。學下，跟住係自己又改進下咯，做下，誒諗到多樣嘅又做咯，諗到多樣又做咯。啊，跟住皮蛋餃唔使講啦，佢唔係發明嘅，即係講佢就係去做。就幫輕我做好多嘢咯。我要分咁嘅 standard 啦，我唔會好似包到唔好睇啊、唔靚咁樣啦。競爭太多嘛，梗係全最出名都係皮蛋餃嘛，同埋蛋糕麵嘛。啊，所以可以做得人哋比較好啲。即係人係咁噶嘛，未得到嘅時候，你有咩愛求？咁樣做到而家係啦，好似你講都做到咁耐咯，都好多人認識啦。咁我哋都係努力。第一，你愛好似話齋俾客仔多啲支持，佢哋可以食咩？愛咩嘢新鮮嘅嘢，你盡量做到俾佢咯。人都係會有失手噶嘛，好似試味道一樣噶啦。你隔離台食到好食，你張台未必話你好食。係啦，啱嘅，辛苦係啱噶嘛。你唔辛苦邊有得到嘅？你喺我哋都攞到呢個MyFM 豆絲豆條嗰隻。冇諗到有名落去嘛，所以咪攞個牌嚟我哋啦。啊，都幾好啦，好開心啦。每一年入邊最少都有即係一段時間啦，佢會好少蝦，所以我哋賣又賣唔到，做唔到咁多咯，所以而家都冇去接嗰啲 fish 嗰啲皮蛋餃啦，做得打包嚟，我哋呢度唔夠食唔夠用咯，變到我哋慢慢冇去接觸啲打包咯，冇再做打包咗。個個都係一樣啊，行行都係一樣啦，都會有冇咗30%先啦。加嗰隻咧，佢會麻煩，會走落嚟行落嚟攞一樣嘢，好遠。如果叫格行得都覺得一碗行兩碗行都行到你，所以我哋堅持都係冇攞出，又係冇嗌嗰啲food panda去做。希望嗰啲客仔咧可以第日咧解開咗呢個啲禮可以放鬆啲，俾自然咁樣落翻嚟呢度食係最好啊！不過打包冇咁好。因為你將就食熱嘛，熱咪覺得一定好好食咯我都教我伙計嘅，我講如果嗰啲客仔係點樣啊？你唔中意都好，你唔可以得罪佢，因為我哋做生意，我哋係為咗賺錢嘛，都係忍咯，一定係忍咯。我哋呢度啦，可以講係 service 攞唔到100分，都可以攞到90幾分㗎啦。啲客仔一嚟啦〜我切求叫我伙計即刻愛去 service 做嘅，我唔愛佢哋等嘅。嗰啲工人有時又好有激氣嘅。驚佢哋唔幫你做，你又頭痛咯。如果你話鬧走佢，你又愛揾人，即係講係事頭啊，諗住唔使受氣咧，唔係。應該都係講唔入耳㗎啦，因為佢哋唔明白嘛，因為佢哋知道做呢行唔係咁簡單。依家你講到嘅，驚你第日做唔到。我中唔中意驚佢第日做唔到，即係我哋諗到好似好容易咁，但係你冇可能依家嗌啲你後一代佢哋啊，好似我哋咁樣企住嚟做，佢哋應該唔會咁樣好似我哋呢入邊咁樣熱，又去做，又冇得休息嘅。早晨啊，你4點幾起身啊？你前頭喺嗰度冇摸到你12個鐘頭啦，少少啦。即係我哋打算唔係講話我失傳，即係講希望就唔好再接落去啦。養大咗佢哋，俾佢哋自己讀多啲書去做佢哋中意做嘅嘢啦。呢啲都唔係好搞嘅嘢。一嚟冇做呢行，再做啲好似冷藏都唔出奇嘅，人都有咁嘅諗法嘅。即係佢直接喺嗰度 packing 度嗌嚟呢度賣，即係我冇得食係攞翻去。嗰時候有可能我哋比較落啲年齡嘅時候啊，有可能我哋2個人啊都可以做得到咁樣啦。
都係愛做咯，唔做都係好似好悶咁嘛。如果你冇隨時喺屋企啊瞓覺咁樣唔知做咩，你有做嘅話時間就好快過嘛係。